講咗嗰個精神狀態同個腸道，又講咗個免疫系統啦。咁我今次你哋點樣去配搭呢啲嘢嘅？配搭嘅重點係咩咧？就話其實每一樣嘢佢可以利用另外嗰啲草本去帶出去更強大嘅呢個力量嘅。咁譬如我係個洋甘菊、香蜂草、薑啦、北芪啦，呢啲都可以幫助消化嘅。我有提過，消化基本上係你嘅根源嚟嘅，即係你嘅命根其實喺個消化度嘅。咁所以我會做一條 formula 嘅時候咧，或者你哋夾啲草藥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話：咦，我可以用呢個香蜂草加洋甘菊，再加少少薄荷，咁你咪有少少抗炎，又可以 cool down 到自己，又調理到個腸胃咯。我頭講咗4個方向嘅，有免疫力噶啦，有幫助你壓力耐受度啦，滋補呢個神經系統啦，同埋消化啦。咁你哋唔可以搭配咯。我想再補充一樣嘢咧，我提嗰啲神經方面嘅草藥咧，佢哋並不是一個鎮靜嘅作用啊，佢只係滋補。記得我係加水落個煲度煲。所以唔會話引起你哋啲驚瞓覺啊、攰啊，就同你一般認知嘅鎮靜劑係不一樣噶嚇。另外一個我想帶翻出嚟，唔同嘅屬性係 for 唔同嘅人嘅，咁你要認識嗰樣嘢。所以點解我哋配一條 formula？其實有陣時如果係真係有嚴重嘅問題，我哋係跟體質去做嘅，唔係話你純粹有呢個情緒問題，你就可以用某一隻草藥。譬如我頭先都有介紹過啦，有一啲咧就係話佢靜唔到落嚟嘅，有啲咧就係佢個腦不斷咁轉嘅，有啲咧佢就中意嗰個活動模式嘅。咁已經有唔同嘅草藥啦嘛。咁呢個跟住就要去睇下嗰個人係寒啦、熱啦、溫啦，然之後去唔好令到佢凍嘅，你再日日凍佢嚟緊個冬天就好淒涼噶啦。咁所以咧就係話體質係好緊要嘅。嗱，我不斷強調個 mind 個腸個免疫系統唔可以分開嚟處理嘅。你當然你配嘅時候，你可以話我呢一期想強化免疫力，咁你就集中啲免疫力嗰方面咯。但係你不能話我純粹做免疫力，由得佢勁外嗰橛，嗰個人係唔會好完整咁樣生活到咯，可以咁講。嗱，呢度一啲我自己用嘅方式啦。咁嗱，頭先提過啲係你可以沖茶，你可以煲湯，可以外用。咁其中一個可能未提過嘅就係話，我會入藥用丁劑啦，我會用酒去浸啦。咁譬如 Immune Up 就係我一隻會用酒去浸，就係令到大家會飲嘅時候唔會話我要飲一程茶先搞得掂。咁喺digestion 方面，苦味我之前都有提過嘅。咁甚至乎草藥我哋都會用一啲苦，譬如係牛蒡係有少少苦味嘅。咁但係咧，我頭先提過點解用牛蒡粉咧？你用牛蒡沖茶嘅時候咧，佢係有少少苦嘅味嘅。但係如果牛蒡粉咧，佢就帶甜味嘅。咁又好唔同喎。所以即係話每個劑型，無論植物或者入藥嘅時候，都已經令到嗰件事有唔同嘅變化，唔同嘅奧妙走咗出嚟咯。好啦，今次講咗其實好多係主要係草藥嘅，帶翻轉頭有3件最基本嘅事係我哋每一日必須要做得好嘅。如果你做唔好呢3件事咧，無論你用幾多草藥咧，我只可以短暫性做到嘢嘅啫，長期係唔可以靠草藥嘅。第一樣瞓覺，第二樣喐，俾嘢佢食，你要喐佢㗎。
你知唔知人體個呼吸嘅時候咧，我哋有橫膈膜啦，就係話會喐動噶嘛。佢嘅喐動可以有成6-7寸嘅分別咁大嘅。咁你諗下6-7寸，佢下面係咩嚟㗎？腸咯，佢都會喐埋嗰啲嘢噶嘛。你喐，你身體裏面嘅嘢自然會喐。你唔喐，身體裏面嘅嘢唔會有個摩打喺度喐噶。佢有少少，但係唔足夠咯。第三樣就係食整全嘅食物，包括咩咧？係好嘅蛋白質同埋好嘅油。好啊，如果你有 follow 我的話，我而家都間唔時會教大家點樣去用一啲整全嘅食物，整多少少花樣出嚟嘅。我呢個 topic 我之前有分享過，都係，不過我只係想好簡單講一樣。你喺幅圖畫度見到一樣係咩嘢啊？係有油分嘅，牛油果咯。牛油果裡面本身嗰個就係好油嚟噶啦。係啦。咁而蛋白質，好多植物性嘅蛋白質係容易吸收嘅。咁你唔同顏色嘅，例如啲豆啦。都俾到好多嘅蛋白質出嚟嘅，果仁啦、種子啦，唔好烤焗過嗰啲啦。Passion flower 啦、西番蓮，我頭先提過嘅，必須要有嘅。洋甘菊 chamomile 啦，另外一隻我就今次冇提到嘅 skullcap， 好似係叫北美黃連。咁呢3隻我都覺得必須要有嘅。係啦，咁另外嗰啲就，譬如有啲貓草咧，都係可以幫助到嘅。貓就會好 high，人就唔會 high 嘅。咁你可以試下呢啲先咯。咁如果唔，即係因為每一個人，我提過，每一個人嘅體質情況會有唔同嘅。咁但係你要留意就係話，首先個劑量一定要夠，唔好去畢一個小茶匙咁，跟住就覺得哇可能有 magic 啦，唔會咁樣樣嘅。只會用丁劑，就係話有啲人啊，我要飲咁多啊，不如咁樣簡單啲啦。咁所以唔同嘅人或者唔同嘅方式會適合唔同嘅情況。如果佢係瞓覺有問題嘅咧，就或者夜晚臨瞓前半個至1個鐘一定要飲嘅。咁如果佢日頭咧，你覺得佢都難靜落嚟，咁你就會加咯。如果佢純粹係令到瞓覺嗰個問題咧，我哋就會將個重錘出擊喺夜晚。頭先我講嗰幾隻全部冇鎮靜嘅作用，咁所以變咗你咪可以日頭都飲得咯。當為一個習慣之後咧，有好多草本係過咗一段時間咧，你突然間回想，咦，我有啲嘢好咗，咦，做過啲咩改變啊？跟住就會發現係啲草本，因為我一直強調草本唔係單一性。你處理到佢嘅情緒嘅同時，你會發現可能腸胃唔同咗。我哋喺植物嘅世界，草本一定係有包括精油。純製嘅精油咧，佢純粹係攞個植物去蒸餾出嚟嘅啫，佢完全唔會加任何嘢嘅。咁所以絕對係屬於草本嘅世界。精油係有佢作用但係唔好食用精油，呢個係我嘅 principle。茶嘅精油你都要清楚知道分量，用幾耐要停一停，因為精油嘅濃縮度係好高嘅，即係佢用好多磅先做到1 ml 嘅精油出嚟嘅。咁所以你哋要認識嗰個濃縮度，唔好每一日都不斷咁用精油，甚至我唔建議小朋友用精油即係呢個係我嘅角度，因為佢好濃縮嘅時候咧，入到身體係點咧？要靠你個肝去處理嘅。當小朋友太細嘅時候咧，佢嘅排毒或者處理能力咧，其實未係好好㗎。你今日唔會見到任何問題，
但係呢啲嘢係日積月累之後出嚟，亦都老實講，你未必 trace 到話，我10年後覺得咁，唔知係咪10年前咁咧？所以我就會精油外用、慎用，根據嗰個問題嘅劑量去用，唔係講緊坊間某一啲公司鼓吹嘅劑量啊，唔好耐食，就係咁多。以我所知咧，如果你落按摩油咧，就係羅馬洋甘菊會作為放鬆係比較好啲嘅。我哋頭先講緊嘅就係德國洋甘菊，因為即係講緊唔同嘅嘢係有唔同嘅強處喺邊度。咁我俾一個建議你，因為媽媽同小朋友按摩咧，呢個關係咧好重要嘅。你試下咧，唔落精油，純落底油去做呢個按摩。對佢嚟講，可能已經係一個好緊要，係一個心靈上嘅緊要。有陣時多過係咪有一個生化物令到身體裡面產生一個咩狀況啦？因為我知道好多 ADHD 會用精油，我會有我嘅意見喺裡面啦，但係亦都唔適合喺呢度講咧。咁，但係我會建議你去嘗試一樣嘢，好奇一下，你試下有一個禮拜唔落精油，純粹底油同佢按摩。而家呢個疫情當中就困難少少啦。我自己之前 ADHD 做好多咧，就係做顱底治療嘅。即係唔需要氹佢食嘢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咁而又有效咧，咁嗰個係我比較喜歡用嘅方法咯。不過而家冇辦法啦。可以算，但係唔同程度嘅精製。我 YouTube channel 上面咧有一條片咧係教大家分辨乜嘢程度上面嘅精製嘅。咁你可以上去望下。當然我哋希望做得越多就越好，但係另外一樣嘢，我哋都明白，我哋生活喺城市香港嘅人可以做得幾多。咁呢個我亦都覺得係一個好嘅 topic，可以喺一個 Facebook group 度同大家再研究啦。